歡迎收聽椰子雞湯，我係爺爺，我係阿嫲子。今集我哋咧就想探討一下咧，回顧呢一個行為，大家咧都會發現啦，即係可能嚟到年尾咧，好多 content creator 或者可能私人嘅 IG 又好 Facebook 或者係 Threads 咧，都好多人咧好中意寫好多長篇大論嘅回顧文啊，或者好多嘅相去回顧一下自己過去一年咧發生咗一啲咩事咁。你阿嫲子又會中唔中意做呢一啲嘢咧？咁樣點解你要笑到咁咧？因為我覺得你都係啲凡夫俗子咧，都好中意做呢一啲嘢咁樣。確實咧，我而家作為一個 content creator 咧，我係有嘅。我啱啱先出完一個 IG post，咁啊轉頭就各大嘅 social media 都要經營下。咁但係咧，其實我喺經營 social media 之前啊，或者係成為 content creator 之前咧，我 private IG 係從來冇做過任何嘢咯，即係冇 post 過任何嘢，更加唔好講話做呢啲年尾回顧，係絕對唔會出現呢啲嘢咯。因為我而家覺得就係好似作為一個 content creator，呢個係我嘅 job duty 咯。每個人去到最後呢幾日一定要有呢個 post 出現咯。咁我認同嘅，咁我覺得其實都係一個潮流所向，咁所以我哋都會少少覺得我哋都有一個責任咧，去分享翻，即係整理下自己過去一年所發生過嘅事，然後再一次咁樣同大家觀眾去分享啦。但係我都覺得咧，其實私人賬戶或者自己平時即係可能朋友之間咧做回顧咧，其實都有一啲有用嘅好處喎，唔知你又覺唔覺得咧？但係你一開頭嘅時候係抨擊我呢啲係呢啲凡夫俗子，即係我會覺得你係唔係咁諗嘅喎？你真係覺得係有用咩？你真心？唔係一般人，我覺得咧會用得唔好呢一個行為咯。點樣講咧？即係好多時候咧，大家會將呢一個行為咧變成一個好中意 show off 自己過去嘅成就。可能你買咗樓，可能你升咗職，咁可能係一啲少少你自己一個好物質上嘅里程碑，然後你去分享。咁但係呢一啲嘢對可能我自己作為一個社工啦，覺得對一啲心理同埋一啲精神上嘅回顧咧，冇乜太大嘅幫助咯。你覺唔覺得好多人會濫用咗呢一個 platform 就去成為一個 show off 嘅一個競技場咁樣？因為好坦白講，當你要交相，當你要揀相嘅時候，你自然就係會揀啲好亮麗嘅相，你唔會揀咗你自己瞓喺張床影嘅一張相噶嘛，係咪？有咩好回顧啊？呢個相咁當然呢個係好極端嘅例子，因為你瞓喺張床，你都未必會喺度影呢張相。但係就係你會將你最覺得最精彩嘅一刻擺出嚟咯。即係姑勿論你 post 嗰個人係咩原意啦，咁你唔排除人哋呢年就係過得咁精彩咯。但係你睇嘅人可能你唔多唔少係會有呢一個比較嘅心，係會好容易出咗嚟嘅。確實係，即係你會睇到人哋呢一年好似做咗好多嘢喎，但係我呢一年係做過啲咩咧？因為就係好多人就會睇完呢一啲 post 之後咧，就貶低咗自己嘅努力啦。可能覺得自己過去其實都唔係咁特別喎，原來係好似呢一年都冇乜做過啲乜嘢喎咁樣。我擔心咧，有啲人咧係會睇完呢一啲 post 而導致佢哋之後嘅一啲好一連串嘅一啲焦慮啊、失落嘅情緒咯。其實你唔使擔心，因為我本身係有輕微呢個感覺嘅，但係唔係因為睇完人哋，因為我都相信未有咁快，因為我哋而家錄製嘅時間咧都仲有幾日嘅時間先到年尾最後嗰日，暫時大家都好似未開始經營呢樣嘢。但係咧，我本身就未做呢一個回顧之前咧，我係完全想不起我今年係發生過乜嘢事咯。然後當我想不起嘅時候，我就會覺得我今年冇發生過任何嘢咯。哎呀，今年好似就咁白白地過咗啦咁樣。其實有一件事我係諗起嘅，呢件事咧就係我上年年尾咧同各位觀眾咧有發下呢個誓言，就係我要做嘅嘢，就係要考車。咁 which is 我呢一年咧係做咗嘅，咁都係成功做咗嘅。咁但係咧我就諗翻，我全年就係做咗呢件事啊。我12個月就係做咗呢一樣嘢，會唔會太少咁樣？係啦，呢個係我當初未做回顧之前都有輕微覺得我呢一年有少少好似白過咗嘅感覺咯。
但係其實呢樣嘢亦都係你即係好似你啱啱所講話，過去一年其實係你一年嚟嘅嗰個 New Year Resolution 啊嘛，你即係舊年已經許下咗呢個諾言同觀眾發誓，我今年要做咗呢樣嘢。因為咧，我唔知啲觀眾知唔知我哋咧本身其實都係一個非常拖延症嘅人嚟嘅。咁我哋咧真係阿華子咧要即係劈神誓願咧，去話要做呢件事咧，咁我哋今年咧先完成咗呢個目標嘅。咁我覺得對我哋兩個人而言咧，其實成功做咗呢一樣嘢咧，已經係一個少少嘅成就嚟嘅。即係無論呢一個係一個 content creator 嘅 job duty 又好，又或者我真心想回顧下，其實我呢年係咪淨係做咗一樣嘢又好啦。咁 anyway 啦，我到最後都係揀咗12個月份嘅一啲相出嚟。跟住我就發現啊，原來我每個月都做咗一啲少少嘅事喎，係啦，無論係可能係去旅行啦，又或者可能就係就咁留喺英國做咗一啲我哋都好 enjoy 做嘅事，又或者可能係有啲相咧去記錄翻生活之中有少少微妙嘅變化，即係譬如可能我去練車，我就發現每個禮拜我都有好努力去做呢一件事。然後你由可能年頭工作得唔係太順利，開始點樣為自己揮霍一啲嘅權益嘅時候，開始 work from home 都有少少屋企居家我逼你影嘅一啲相。咁但係如果我唔逼你影呢啲相咧，咁可能我就唔會記得原來你由嗰個月份開始就開始有啲產生一啲變化。就係呢一啲少少嘅點點滴滴咧，讓我發現原來我呢一年都唔係淨係做咗一樣嘢嘅喎，係好多嘢累積咗，到呢一年年尾係自己得到嘅一啲嘅，無論係身心靈嘅一啲健康感咯。啱啱阿麻子咧喺我哋出 post 之前咧，都有問過我一啲問題，就你呢12個月入邊邊一個月最中意啊？咁我就揀咗一兩個月咁樣啦。咁但係咧，原來如果我唔做呢個行為嘅時候咧，可能我根本唔會記起呢一啲 moment，原來係都幾開心㗎喎。原來即使唔係有啲咩大成就即係人生里程碑都好，但係呢一啲小確幸咧，真正咧喺我哋生活中入邊咧就發生過。如果我哋唔做呢一個過程咧，基本上可能呢一啲相亦都唔會係再次拎出嚟睇啦。咁好容易呢啲嘢咧就冇好好咁樣去記住咯。你過去一啲嘅努力咧，亦都有啲位咧可能係忘記咗，或者係冇再次被肯定咯。即係尤其是我啱啱過去就有啲即係情緒波動多啲嘅一年啦，好似係幫到自己係能夠腳踏實地，知道原來自己呢一啲成就或者呢啲努力係真係幫到自己嘅，然後再好似有一啲力量咧去 move on 去下一年咁樣咯。其實係啊，所以我本身咧會諗翻，如果我唔係一個做 content creator 咧，我真心可能對於回顧呢樣嘢咧係有少少反感嘅，就好似你啱先話齋，就係好似啲人去晒命啊，即係將自己呢一年最精彩嘅嘢就要俾人哋睇，我今年活得幾好。但係其實平心而論咧，係好在於你係點睇呢件事咯。即係我而家會有啲覺得就係你回顧翻，首先係俾你自己睇先啦。即係你呢一年嚟，呢12個月嚟，你每一個月嘅努力，你都要肯定到你自己咯。你睇到你每一個月，原來做咗好多大大小小嘅事，去無論係改變自己又好，穩定自己情緒又好，或者去堅持一啲你以為自己唔會堅持嘅嘢好，或者 even 放棄一啲事情，放棄做一啲事情，好似我哋放棄做 gym 呢件事，我哋都有好好記錄嘅。咁就希望新一年唔知會唔會再重拾翻做運動。即係無論係一啲大大小小嘅事，我都覺得係應該俾你自己好好記住咯。特別係一啲你曾經自己付出過嘅努力嘅時候，即係唔好咁容易忘記啦。人哋知唔知唔重要啊，最緊要自己知道自己有付出過努力咯。所以我覺得咧，其實回顧呢個過程咧，都未必一定淨係講一啲好嘅嘢咯。其實一啲相對比較負面少少嘅一啲情況啊，一啲回憶啊，即係縱使如果假設如果你考車真係衰咗，
咁係咪呢過去幾個月嘅努力都唔需要去被記得呢？咁我覺得又好似唔係喎，即係無論大大小小嘅一啲負面嘅嘢，即係如果你當中係自己曾經好努力過去付出，當中有好多嘅情緒係喺入邊嘅話，你透過再一次去回顧啦，去反思下呢當中嘅一啲辛酸啊，咁我覺得呢亦都係可以幫助你情緒之後更加穩定嘅。遇到一啲負面嘅情況呢，好多時候你都會好容易去批評自己做得唔好。假設你真係考車衰咗，咁你可能會成日批評自己點解我唔努力啲？點解我唔補多10個鐘咁樣？回顧呢個過程，你都可以肯定返自己，其實原來呢幾個月嘅努力真係自己好勤力去做呢樣嘢，縱使個結果未必係如你所願，有時都可能係差咗，或者係未達到你自己理想嘅目標。咁但係呢一啲位亦都係你一路走過來嘅努力咯，咁我覺得呢啲位都係大家需要去被肯定，去記住，咁之後下一年再繼續努力去 move on 咯。點解你成日拎我考車呢個例子出嚟嘅？因為咧，我唔係淨係考到呢一刻先咁樣講啦，因為我會覺得我努力過，然後考唔到，咁我都係肯定係有努力過，我自己知咯。雖然考唔到係考唔到，係會唔開心，咁但係就算啦，我覺得我考唔到，我都唔會唔開心咁耐咯。就係我覺得即係回顧呢個，即係去翻回顧呢件事啊，更加係 focus 翻喺嗰個無論做每件事嘅過程咯。即係個結果可能係一剎那，但係你曾經嗰個努力先係值得你自己尊敬你自己嘅更長嘅 moment 咯。我覺得回顧就係可以做到呢一個效果咯，去讓到你睇翻成個過程，唔係淨係 focus 個結果咯。我諗我講你呢個例子咧，係諗即係我覺得係大家容易啲 relate 得到啦。因為如果我再講我啲工作嘅嘢咧，可能大家咧都會覺得好悶啊，所以我都費事再講咁樣。好，俾你用啦咁。即係呢一個過程唔係單純係 KOL 或者係 content creator，即係唔係一啲咩特別嘅人咧先要去做嘅。我覺得係任何人都好適合去回顧一下自己過去一年所發生嘅事，然後再去計劃下一年。呢個都好切合我哋平時間唔時就會對一啲事有啲 review 嘅一啲睇法嘅一啲行為啊。即係我哋兩公婆咧，好多時候都好中意，即係發生咗咩事咧，又傾一傾咁樣，又回顧一下。咁我覺得呢啲位咧都係幫助我哋咧解決一啲困難嘅時候，即係可能家居上可能啲玻璃壞咗咁樣先算啦。咁可能呢一啲嘢我哋探討過之後咧，可能學到更加多嘅嘢，然後下一次處理嘅時候咧，亦都會處理得更加好啊，或者個拖延症嘅問題亦都可能相對減輕少少咁樣。因為我成日覺得咧，事情發生咧，佢總有佢背後每個人嘅唔同嘅諗法，所以當你 review 嘅時候咧，你會更加釐清你雙方嘅諗法係無論係一致都好，唔一致就傾到大家都 happy with that 咁樣就好好啦。然後我就突然間一路好介懷你啱啱講兩公婆呢個係一個乜嘢年代嘅用語？你唔好成日太介懷我啲用語啦，我呢啲做開長者工作嘅人咧，我嘅說話咧就係會停留翻喺可能香港50-60年代嘅一啲用語嘅，咁但係大家明白就得啦，係咪？好隱意啊，我覺得呢啲說話。Anyway 啦，無論大家呢一年係過得如何啦，我相信呢一12個月咧，你重新檢視之下咧，你都會發現你確實係有付出過努力啦。唔好覺得自己付出嘅努力比人哋少，唔好覺得自己嘅經歷比人哋少。你確實係活過一個好豐盛嘅呢一年啊！以呢個2025年，咁喺度祝大家新年快樂！我哋今集講住咁多，下次再見，拜拜，拜拜。